真係未諗到喺屋企咧都可以整到咁正嘅荔枝糖水罐頭，食起身清甜又軟糯，仲可以食到荔枝原有嘅清香同埋口感，啖啖肉唔使剝殼，小朋友就食到停唔到手。今年荔枝咧大豐收，真係食幾食唔晒，但係荔枝咧放唔耐嘅，急凍又唔好食，今日做翻個荔枝罐頭，小朋友好中意嘅。咩荔枝品種都冇所謂嘅，荔枝核咧就去咗佢。剝完荔枝，我準備啲容器，一定要揾啲冇油容器啊！呢兩個係之前裝黃土罐頭嘅。咁樣用滾水煮，殺菌消毒又去油。煮完之後晾乾啲水分。嗱，做法好簡單嘅，咩品種都冇所謂。我哋去核之後咧，直接倒入煲仔，2斤荔枝咧落70克糖，再加水浸過啲荔枝。嗱，中意口感爽啲咧，唔好煮咁耐啊！煮到啲水滾咧就 OK 啦。再將荔枝咧裝入消毒好嘅樽仔，荔枝肉唔好裝咁滿，留啲空間裝糖水，再密封住佢。趁熱吸實個蓋，將個倒扣過嚟，咁先可以形成一個真空狀態。嗱，密封都好咧，放喺冰箱2-3月都冇問題嘅，可以慢慢食。哇！啲荔枝罐頭咧好甜嘅，小朋友好中意食嘅。